好香嗰啲人，同埋每一樣做法咧都係我最中意嗰啲嘢。葱咧擺埋落去嘅，肉啦擺埋落去嘅，腸粉皮又夠薄，啦薄到，全部都係我最中意嘅做法嚟。接落嚟乾蒸都到咗啦，點解會咁樣嘅樣嘅咧？係啊，佢係煎㗎。首先蒸好先，再煎。有6粒嘅，咁佢係賣緊13蚊咯。佢係夠鐘關門，佢唔係關咗門。咁啊，星期一就閉館嘅，但係如果咁啱係節假日就都會開放。因為而家已經過咗11點半啦。11點半㗎。係啦。下晝。我記得我哋上次嚟嘅時候咧，亦都係咁啱遇到差唔多關門嘅時間。各位早晨，又嚟到放假的好日子啊！週末梗係阿老婆帶住周圍去吃喝玩樂啦。嚟一個我哋好耐未嚟嘅地方就係三水。咁三水咧，依家咧行政上係歸佛山管嘅，咁其實都有一段時間㗎。咁啊，我哋呢度咧今日最主要係想睇乜嘢咧？就係睇呢個百年火車站，即是話廣三鐵路嘅另外一邊。咁啊，廣三鐵路考下大家啦，其中一邊喺邊咧？喺廣州嘅，冇錯啦。聰明嘅你已經知道，我講緊係石圍塘。三水嘅生活好喎，物價亦都係好低，同埋咧喺西南嗰邊咧又有住宅樓好多嘅。咁啊，正前方應該就係火車站啦，市場隔離嘅啫。通常咧，佢哋嗰啲市場都喺火車站隔離，係有原因嘅。個原因咧就係有貨物運過嚟，又或者運翻過去廣州嘅時候，你有集散地啊嘛。咁所以咧，市場隔離就係有火車站，火車站隔離就有市場。呢度叫做河口鎮，咁啊呢度河口市場。而家咧已經係接近11點㗎啦，我哋都唔食嘢啦。喺屋企開車過嚟咧，大概係我開得好慢啊嚇，1個鐘頭就到得到㗎啦。啲瓜賣添，凍埋今次就唔凍㗎啦。2蚊1斤，三水西瓜好嘅。剪頭髮可惜睇唔到幾錢啦，不過相信都唔會貴嘅。但係你話造型就未必有咯。仲有薩琪瑪啦、紅豆包啦，6蚊咯，係啊。啲蛋糕仔15蚊一盒盒嘅，度咧亦都會有農民阿姨賣餸嘅嚇。咁我哋可能會買啲睇下老婆心情。不過其實屋企都仲有好多。咧就係河口市場，就喺個火車站隔離嘅。見到前邊黃色嗰個建築物，嗰度咪就係火車站咯。阿姨就賣菜、節瓜嗰啲，後邊係番薯葉啊。阿姨拎住呢一抽啊，有冇觀眾知係咩？又或者一啲番茄仔啊，屋企仲有，唔賣啦。燒臘添喎，手撕雞喎，25蚊半隻手撕雞喎呢個。或者燒鴨、番石榴，咁呢度咧係如果地理位置咧係好近啊，花都㗎嚇，咩獅嶺啊嗰啲咧好近㗎，所以呢啲菜咧都平嘅。益母草呢個我估應該係，仲有呢個咁樣賣雞添，現湯嘅雞啊，新鮮嘅毛雞呢啲叫做。得上一次我哋喺嗰個位置買咗個西瓜，唔知你記唔記得？幾好食㗎，三水啲西瓜，不過而家就未食得住。而家呢幾日仲要咁凍，而咧係揸車過嚟嘅，揸車啊買啲西瓜翻屋企，好正啊！但係佢哋呢度啲西瓜咧就細隻嘅，叫小寶西瓜或者叫三水小寶西瓜，好爽脆㗎，嗰啲果肉。呢度都有腸粉煲，唔食啦，因為而家都即係足11點啦嚇。係啊，11點啦。啲牛肉同埋腸粉都好好食嘅，因為咧佢有水啊，有嗰啲河流經過啊，咁啊啲牛肉好食，水都好靚嘅。都係新開嘅，呢個似茶樓咁喎，街坊味道。我千絲萬諗，覺得咧都係想食啲小食就算啦，係嘛？呢度係食咩啊？係食粥啦、叉燒飯啦。
炒牛腩飯啦，酸菜牛肉飯啦。呢個餐廳咧，其實我唔係好想食，因為已經係唔早啊。但係呢個裝修真係好靚喎，呢個位置正啊！呢個位置望出去咧就係火車站嚟嘅，係啊，呢度咪火車站咯。哦，等陣我哋就行呢度噶啦，係有餐牌嘅，佢哋都係好多嘢食嘅，而且好多咧都係即點即蒸嘅。有腸粉啦，我哋叫咗一碟腸粉，腸粉係咩腸粉啊？牛肉腸粉啊，牛肉腸粉9蚊，咁啊再要咗個骨腩粥7蚊，之後咧阿老闆娘咧佢就推薦再要一個煎乾蒸喺邊咧？我都揾唔到嘅，終於揾到啦，13蚊一份煎乾蒸，咁另外咧再要多個鳳爪碌就喺台面啦，6蚊。同埋咧，仲可以飲茶咯喎！好玩，我上次去高明，可能我揾唔到啦，可能我揾唔到。高明咧，其實過翻去西樵仲好。呢度咧就三水啊，因為以前咧嗰個叫做健力寶就喺呢度嘅。咁啊，後來咧即係佢經營不善啦，就分拆咗啊。而家都仲有做緊，但係冇以前咁輝煌啦。咁啊，將一啲廠房咧就俾咗其他啲牌子啊，又或者做代工咯。咁啊，啱先我哋經過見到咧，就有青島啤酒，同埋仲有一個叫做叫咩牌子喎？又係賣得好火爆嘅。唔係呢個就係排骨啊，唔係呢個係鳳爪。鳳爪啊！我猛咁掛住排骨啊咁咯喎，啲汁幾靚喎。仲有牛肉腸粉，現場製作㗎啦。又食腸粉，係啊！我好中意食腸粉嘅，佢係肉碎嚟嘅。先頭咧，我喺門口已經見到嗰個阿哥記食嘅，已經食得好暢快，所以先決定話喺度食嘅嘢，又係薄呢種腸粉嚟嘅。係啊，呢就腸粉啦，睇嚟又薄又味。嗰啲油好香，好香啊！啲油，好香啊！啲油，同埋每一樣做法咧，都係我最中意嗰啲嘢。葱咧擺埋落去嘅。肉啦擺埋落去嘅，腸粉皮又夠薄，薄到，全部都係我最中意嘅做法嚟。你食到呢啲嘢咧，咪開心咯。先頭我話唔想食，其實我係睇見嗰個哥記嗰碟腸粉，我就決定都係留翻喺度食啦。而家喺度食啊！係有好多嘢食嘅，而且佢好多都係現場製作。個餐牌原來都幾多嘢。布拉腸咧就會厚啲。呢啲咧就薄啲，9蚊一碟。呢個係6蚊雞啫。佢豉油咧就鹹口嘅，咁但係都唔係話鹹到就喺個樽斟出嚟嗰種，唔係嘅，因為各有各風味，滑，蒸到腍㗎，非常滑。係啊，等我哋翻返去西南嗰陣，再揾下啲街頭小食嚟啊。咁同埋咧呢度咧，其實咧仲有河鮮嘅，可惜今次都無緣欣賞下。夏天先啦，大把機會。好耐冇嚟過。過嚟不如試下個排骨啦。我又講咗排骨。真係好。係鳳爪已經第2次啦。我覺得比番禺佢喺度搞緊呢個，番禺係大份啲嘅再。好透明。咁呢度話晒都係旅遊區，貴喎，作為旅遊區嘅價錢。佢有少少辣。係啊。唔算好多油。唔係話嗰啲辣嚟冚住嗰啲雞腳嗰啲腥味，唔係，調味調得好好，係，仲正過去飲茶嗰啲啊嚇，6蚊啫喎，質素好高，質素好高。飯幾又可以。就到呢個啦，骨腩粥係嘛？骨腩即係魚啦嚇。生滾骨腩粥。煲仔粥嚟。煲仔粥仲要係。粉腸啊！粉腸嘅點解變咗？雙拼啊！你揀咗？唔係佢本身雙拼啊！哦，我就點解會收我19蚊咧？收咗冇理由嘅，冇乜所謂啦。喂，骨腩拼粉腸，骨腩腸仔粥9蚊啊，就唔係7蚊嗰款，咁我明啦。咁啊好啊，有埋腸，即係嗰個佢哋叫腸仔啊，即係我哋叫咩啊？粉腸。都幾多嘅喎，呢個配搭好新鮮，不過有啲等一等先。我原先諗住要9記豬雜。哦，不過琴日先9幾個就算啦。9記豬潤啦。係，好新鮮啊！佢
嗰啲嗰個豬腸啊，粉腸啊。咁啊甜一啲啲啦。咁個骨腩係咁嘅，唔係大嚿嗰種嘅。嗱，我唔攞咁埋啊，細嚿嘅，果然不錯啊！個粥係我哋廣州人中意食嗰種有米香味。米香味嘅粥，同埋我好中意佢生滾。生滾粥好食好多。早啲嚟咧就可以加個油炸鬼。呢個時間就等我等先。其實仲可以加個油炸鬼先。同埋我哋都叫咗好多嘢，2蚊。係啊。個咧係用嗰啲舊嘅屋嚟改建啊，上邊全部都係橫梁嘅，你睇下。佢應該唔係，佢係故意，唔係佢肯定係故意整到咁啊！究竟係翻新咧，還是係新整咧？咁啊，不得而知啦嚇。我覺得係翻新都唔出奇嘅，即係佢原先呢笪地就係廠房咁咯，候車室啊咁諸如此類嘅當時啊嚇。而家就變咗餐廳，接落嚟乾蒸都到咗啦。點解會咁樣嘅樣嘅咧？係啊，佢係煎㗎。首先蒸好先，再煎。有6粒嘅，咁佢係賣緊13蚊咯。啱啱煎好擺低，會唔會好熱啊？好熱啊！等下先，係啊。裏邊係點啊？肉餡，自己包都唔出奇。我好中意食乾蒸，佢仲要唔係魚肉燒賣嗰種。肉嚟嘅，佢煎過，好得意喎。好香。好熱啫，係。佢又唔會散喎，同埋裏邊啲肉又唔會好大嚿。可能當地特色，第一次聽啊，我都係。非常好。好啊，啱先問咗老闆娘啦，開咗1個月多少少嘅啫。作為遊客嚟呢度，我覺得入去火車站之前，呢度真係要先試下先。其他你都可以唔試，個煎乾蒸真係要試。最初我其實並唔想食，因為我哋今日去食嗰啲蒸海鮮啊、打邊爐，因為我已經食咗幾日嗰啲小食啊，個口寡淡晒啦。食落越食越好，我只能咁形容啦，係越食越好。嗰個粥又幾好喎，嗰個腸粉又咁大碟喎，個煎乾蒸都唔錯，仲有咖啡店添啊！睇下咩價錢，飲杯咖啡都好喎。外邊咧就係市場，你可以喺外邊啊買啲水果啦。呢度咧就咖啡店，咁啊坐喺鐵路邊，非常之好啊！小朋友嚟呢度玩，佢哋呢個識做啊。因為咧，我哋廣東人咧，又或者嚟廣東嘅遊客咧，你淨係睇嗰啲古建築咧係好唔係唔好，一定要有食嘅。係啦，一定要有食嘅。又唔好咁貴，但係一定要有特色，貴啲冇所謂嚇，唔好咁貴，貴啲冇所謂，咁就非常，而且仲要一啲都唔貴。我使咗40蚊不到咯，俾咗2次錢，2次錢，一次19蚊，一次18蚊，19蚊係後尾鳳爪排骨咯，講排骨添。至於你食飽早餐之後咧，就可以行呢個百年車站，嗰邊仲有燒料添，即係嗰啲燒雞串咯，燒雞肉串。不過咁早應該冇開門嘅。富貴燒料，下邊仲有火車軌，咁啊你係可以喺度坐，係唔會有火車行㗎，大家放心。咁同埋仲有好多麻石咯，當你喺度行緊嘅時候咧，就好似飲醉酒咁。面前咧就係火車站，就模擬翻當時咧火車啊喺石圍塘開過嚟嘅情景啊。咁啊左邊就火車，咁啊右邊咧我估應該係候車室啦，當時嘅或者車站嘅辦公室啊嗰啲咁嘅。呢度咧係現存啊中國最古老嘅車站嚟㗎，1903年就落成㗎啦，係清光緒年間，咁啊係美國合興公司投資修建嘅。最初咧呢度係叫西南站，三水咧確實係叫西南嘅。咁啊西南有火車，我細個咧就曾經坐過一次嘅，好細個仲係 BB， 開始認得嘢啦，識講嘢嗰陣咧。就跟住屋企人要去喺廣州
一路坐石圍塘，我估應該當時係一路坐車嚟到呢度，咁啊探個親戚咁嘅咯。好似我係我阿嫲嗰啲妹啊，定唔知邊啲啦，我唔係好記得啦嚇。而家咧呢度就變咗一個旅遊景點，係啊，個車廂仲可以上去嘅。遺憾嘅車廂係不能進去的。佢嗰啲車廂入咗去，佢裏邊應該係冇翻新過啊，全部唔入得，就係咁啦。我都係伸個攝像機入嚟影下嘅啫。喺呢度咧就負責運營去到廣州嘅鐵路啦。咁當時啲火車梗係冇咁快㗎啦，39公里咧嚟翻廣州。後來咁啊建國之後咧就開始變成係去到茂名啦嚇，廣茂鐵路其中一個站。前邊嗰個酒吧叫做1903，原來就係咁解，講明佢係1903年落成嘅，係啦。呢度可以睇到一部分咯，不過都係鎖住，有好多餐廳咯，係啊。呢啲咧就係去到週末阿爸開架車嚟到呢度，帶住小朋友咁啊嚟呢度睇下啲風景啊，放下電啊，學下嘢啊咁啊。係啊，光緒年間就落成㗎啦。而且咧佢所講嘅美國公司，我極有理由相信佢個老闆咧其實應該係華人嚟嘅。當時投資咗4000萬美元啊！哇，咁好犀利喎！4000萬美元喎，當時喎，1903年喎。廣州同三水其實都好緊密聯繫。呢度叫百年車站，仲要唔係嗰種講大啲嗰種即係120年㗎啦已經。最早嘅鐵路就係。唔係啊，係中國最古舊嘅現存火車站啊！呢度係咁犀利啊！前邊仲有售票亭喎，過去睇下啦。仲有咁喎，咁啊而家呢個車站就唔運營啦，但係其實咧佢早幾年仲運營緊㗎喎。係啊，2020年先至停止運營㗎咋，係咪好犀利咧？呢個係俾嗰啲小朋友坐嘅售票亭，呢度啊打炮話唔係好老禮喎嚇，咁樣幾支炮對住個火車，不過都百無禁忌嘅，佢又唔係真係開嘅。前方咧仲有婚姻登記處，咁啊呢度以前咧呢一堆咧都係博物館嚟嘅。咁佢可能租出嚟就俾人坐下飲下嘢咁咯，咁都好嘅，好過淨係冇地方食嘢咧，唔會旺場嘅呢啲景點。個售票亭究竟係點咧？究竟佢係買咗飛可以一路翻廣州？梗係冇可能嘅，佢係整到咁靚嘅呢啲車廂，呢啲車廂應該係唔行得嘅。49蚊咁樣上去睇下。應該唔係，佢應該會喐嘅。我明啦。活動時間做到4月30日，成人票係19蚊9，咁樣坐住架火車咧就可以去到文塔歡樂世界。冇變晒啲小食都好嘅。先嗰度幾過癮喎。係先頭嗰度好，嗱呢度賣下咖啡，賣下呢啲蛋糕，咁都好嘅。意粉99蚊，以前咧呢啲屋咧裏邊就乜嘢都冇嘅，前邊嗰度先至係參觀嘅，我記得係。咁你而家整翻呢啲有嘢食，啲客人就會嚟嘅啦嘛。睇下呢度仲幾靚添喎，佈置得個西餐店。外邊就係火車啦，呢度咁啊坐住喺度食西餐咯。嗱，首先呢集影片播放嘅時間咧係5·1節之前嘅，各位無論係嚟自香港、澳門嘅觀眾啦，甚至乎本地嘅觀眾咧，我覺得真係可以嚟呢度。即係你話係要好有學識，要研究到好深入嘅，又未知帶小朋友嚟睇下，好顯淺咁知道當時嘅歷史之餘，你仲可以帶佢食下嘢。揸車停車呢度又多。先頭嗰個非常之好，講到好似賣廣告咁啊！真係非常之好。咁當然啦，後邊呢啲都唔差㗎嚇。先頭嗰啲西餐店咁，你都係50零蚊，好過喺市區嗰啲商場行。我覺得就咁啦嚇。嗰個博物館關咗門嚇係咩？小遺憾就係博物館關咗門咯。不過佢5·1嗰啲肯定。應該5·1會開啊！佢係夠鐘關門，佢唔係關咗門。
咁啊星期一就閉館嘅，但係如果咁啱係節假日就都會開放。哦，因為而家已經過咗11點半啦。 8點半㗎。係啦，啱啱下晝。我記得我哋上次嚟嘅時候咧，亦都係咁啱遇到差唔多關門嘅時間。叫我哋快啲睇啦。係啊，快睇啦，咁嘅，佢係會開門㗎，大家記住啦。我哋先頭攞啲時間去食嘢，所以睇唔到啫。係嗰啲火車路啊，當時啊點樣走過呢100年以嚟啊，咁啊好耐，而且洗手間都好多啊，影張相又得。係啦，嗱，你帶住個小朋友，如果喺香港嚟咁先，我假設啦，坐高鐵一路嚟到廣州啊，然之後咧係有時間再過嚟呢度，咁樣睇埋呢啲火車路舊嘅博物館，非常之好，甚至乎淨係睇下啲榕樹都值啦。100年一棵嘅榕樹，呢棵榕樹勁啊！佢生喺呢間屋度，應該當時呢間屋落成嘅時候就有呢棵榕樹。翻新嘅時候，佢呢間屋係唔可以有大改動嘅。呢間屋肯定唔俾大改。唔俾大改啦，係嘛？唔大改得㗎啦。一扎入去入邊。係啊。一棵嚟。甚至乎你寧願保留棵樹，你都唔可以為咗保留間屋損壞棵樹。哇！勁啊！好老。冇錯。係，佢嗰度寫住100年。咁啊就應該係火車路。係啊，就係火車路建成嗰個時間段咯。係啊，嗱你睇下佢嗰啲牆啊。呢100年嗰啲牆都係咁喎。嗰個圈又翻嚟，先係我哋喺呢度食早餐嘅。咁佢仲有小炒㗎嚇，極力推薦，真係極力推薦。因為咧，你太多西餐咧，其實又未必即係啱。呢度真好。咁我哋去市場買少少水果，揸車去另外一個地方，勁喎！呢個係批菠蘿㗎，呢個佢咁樣篤住咁樣去批啊，10蚊一個。好啊，幾錢啊？4蚊半一斤。呢隻。要食啦咁就。香嗰隻嚟。都已經好香。係咪靚女？係啊。你聞得到香嗎？你聞到香啊？我聞到嘅。哦，係咩？咁喺火車站周邊咧，咁都仲有餐廳嘅，譬如腸粉啦，先頭經過啦。咁啊市場已經冇乜人㗎啦，同先頭啱啱嚟嘅時候比，咁佢有室內部分嘅。我哋今日唔市場啦，聽日可能會再先至去市場。慢慢買。狗好醒目喎，識開車嘅喎。小木仔喎。佢看住佢架車。迫不及待就攞一個食，就唔好食住，翻屋企先。好香啊！好香啊！佢係呢隻豬腰芒先至香㗎。梗係啦。即係呢隻細呢隻啊，有一隻比較圓嗰隻咧冇咁香㗎，佢係呢隻咁彎彎地細個先香。幾好啊！呢度停車又唔貴，4蚊，即係2蚊一個鐘咯。同埋咧，2蚊一個鐘係一回事啊，車位多先至係好啊！哇，全部都係車位，好方便，好方便。我哋去北江邊行下，喺呢度揸車過去15分鐘，所以各位觀眾咧，可以嘅話，我強烈建議大家，即係香港或澳門啦嚇，開車上嚟，very good，我哋嚟到。
到下一個 location。我哋呢度係北江大堤啊，以前係俾車上啊，依家唔俾啦。我記得嗰陣仲有一出舊年賀歲片，有出好火爆電影，都係喺度拍嘅啫嘛。即係嗰個肥妹減肥嗰個咧，好多樓盤都幾好賣啊！呢幾間唔算好賣，因為先頭我哋揸車經過，譬如話黃色嗰棟咧好火爆啊，賣得。呢度咧就啤酒廠啦，係啦。防信路。我哋嘅車停咗喺下邊啦。啤酒嚟㗎，唔係啤酒廠，青島啤酒啊嘛。前邊嗰度就係其中一個停車位咯，我哋冇停嗰度啊，我哋停咗喺呢邊，因為點知嗰度有冇位啊？塞車啦，亦都可以睇下嗰啲貨船經過，運沙船呢啲應該係。到呢度咧，當然就唔係睇啤酒廠㗎啦，下邊有露營嘅地方，前邊咧有放風箏嘅地方。平時即係工作日咧，呢度就冇乜人嘅。我試過有一次經過啦，人都冇個，影都唔想影。但係到節假日啦、週末嗰啲咧，呢度就好火爆。因為無非幾個原因，第一個佢可以停車，咁啊停車啦，咁帶住啲小朋友過嚟玩。而且咧呢度嚟廣州市中心又近，呢度亦都係屬於佛山市嘅。同埋如果去到夏天炎下嘅時候咧，上嚟呢度曬太陽都好，呢度真係暴曬，但係就應該幾好風嘅。呢度咧就屬於西南啊，係啊，一個好出名嘅地方，唔知大家有冇聽講過咧？邊仲有飲啤酒啊，定係咖啡啊？呢個我哋而家上邊行緊呢個咧，北江大堤，後邊就係啲後生做下生意咁咯。呢個係做蛋糕啊，隔離呢個係食乳鴿嘅添。呢度好啊，呢幾個位好啊。嗱呢度啊，飲茶定係點啊？食料理啊，即係燒雞，有可能啊。呢幾個位置好啊。甜蜜密食堂、港式燒臘，同埋仲有呢個3樓全景包間，佢係大廳都可以望到呢個大堤嘅江景嘅。咁應該係上邊呢一層會更好。哇！上邊嗰度正啊，嗰度啊，就係呢度啊。當時嗰出劇集啊，電影應該就係呢度係取景嘅，有啲印象嘅。隔離仲有個糧倉，江邊糧倉。咁啊下邊咧就三水兩個字影相咯，全部都係啲舊屋，好有格調咯。另外咧，西南呢度咧仲有一樣嘢好出名嘅，就係佢嘅樓價非常之低，但係又唔係嗰種咧冇人買冇人氣嗰種感覺，唔係。點解佢會咁低咧？其實佢係因為近北江，近北江咧係有可能，我講有可能啊，發大水。咁發大水咧就會浸晒。以前啊，咁但係依家你哋幾多年未聽過發大水啊？所以咧佢哋呢邊樓價會特別低。如果你話揀一個地方，我講我自己嘅，就唔喺廣州住啦，我要去第二個城市住，置業、養老，咁啊首選其實咧就佛山，因為似廣州近廣州啊嘛。第二個咧就中山，但係如果將呢兩個地方都排除咗，因為即係物價貴啊，買唔起，咁點辦咧？西南呢度好平嘅樓。等陣先睇，揾翻個老婆先。個老婆唔知行咗去邊。同埋而家12點半啦，已經開始有人擺檔咯喎，喺度賣下啲風箏啦。呢邊都係賣風箏啦。咁啊帶小朋友嚟放風箏啊！呢度係一個放風箏嘅好地方嚟嘅，一個躺平嘅好地方。我真係睇咗好耐，我先夠膽攞出嚟講嘅啫。面前呢一棟樓，我先假設你唔係望江嘅先嚇，應該唔係望江，大家俾下幾錢？90萬係6000蚊一平方米啊！放3房2廳2衛。係啊，我望唔望江啊？我唔知啊，唔望啊，仲要大陸日線光影就喺呢度咯。唔就係呢棟，就係面前呢一棟咯。望埋江，哇，幾舒服。去，跟住後邊啊，仲有一個啊，叫西甲嘅地方啊，即係廣東足球重地啊。哇，真係爽啊！哇，真係嗱，如果你佢幾大啊？142平方啊，係132。咁啊唔使住咁大啊嘛。嗱，你睇埋後邊，你真係要睇埋後邊。中山西路3000蚊啊，3000蚊。3000你撳入去睇下，就係呢個啦，係啊，3027萬啊，27萬。呢啲躺平最佳嘅啦。61方3000蚊啊。3000蚊啊！哇，發達啦！仲有
大潤發附近仲有電梯，係啊係，咪？8樓有電梯唉，18樓都冇所謂啊，18樓使乜去第度啫嗱？係啊，行去嗰度睇下，呢度望江6000蚊1平方米，呢邊一層唔望江嘅但有電梯嘅舊屋3000蚊1平方米，27萬啊，27萬都冇乜嘢可以輸㗎啦話。翻廣州又快喎，粵 A 車新派嘅燒雞呢度又有啊。山嗰啲咧，佛山梗係好啦，都要萬幾蚊㗎，要乜萬啦，唔好幾啦。呢度3000，係啊，同一樣咁嘅樓嚟嘅。講啊，好似最衰先頭食咗咁多嗬，如果咪喺嗰度飲茶望住個江，即係特別係譬如你話真係你有啲錢，你又想係大灣區注意，係躺平啊，直頭叫做。因為你躺平啊，咁你譬如你呢啲咁樣90萬，哇，3房2廳2衛。我可以飲茶，仲有啊，市場都好平啊，西南市場前面嗰度。係啊，巴士又夠多，我哋一路上見到幾趟巴士站又有。呢度最近嘅火車站啦，其實佢係一個動車站嚟嘅，你唔好理佢高鐵定點啦，你去到廣州南站有19蚊。係啊，咁你20蚊啦，嚟到呢度坐半個鐘頭車，26分鐘咋。廣州南站到三水南，而且車程好密。幾分鐘一班，幾分鐘一班，好似地鐵咁啊，係咪？多到都唔想數啦，20蚊啊！咁然之後咧，三水南站喺我呢度去三水南站要幾耐咧？等等啊，揸車17分鐘，咁啊打車都係差唔多嘅啫。11公里。係啊，17分鐘車程，我俾夠你20分鐘。即是話咧喺呢度，如果你時間就得啱趕得切架火車嘅話，翻到去1個鐘頭廣州南站。已經係好盡㗎啦！嗱，我哋就喺呢度嚟啦嘛，三水區就喺呢度，三水森林公園。哦，有西站仲近。係啦，就有三水西站。係啊，西站就市中心。去西站仲近，時間差唔多，但係咧再近啲7公里咯，6公里7公里。4分鐘。呢度就係先頭我哋嗰個百年火車站啦。係啊。咁近嘅啫，就係去西站啦。三水西站，沿住呢條江邊都有嘢玩，就係咁啊。不過咁喎，原來咧喺廣州嚟到三水只去三水南，冇三水西啊，或者佢係去另外一條路啦嚇。嗰邊係嘛？你又揸車又好啦，坐高鐵都方便嘅，咁啊，我哋周圍再帶大家行下西南呢度，先唔好講話買唔買樓嗰啲啊，躺唔躺平啦。就算你嚟呢度旅行都好。你係可以咁嘅，咁啊仲有嘢食啦，生雲吞皮、蛋麵各種都有。遊客你可以去到廣州南站，跟住再轉車過嚟呢度，咁都好方便啫。你甚至乎唔需要先買好飛，去到先擺飛都仲得。啲巴士亦都多，仲有呢種咧共享電雞呢個啊，共享電雞又可以。咁你咁少人踩電雞咧，就冇話廣州市中心咁難搞噶嘛。整部單車喺嗰個海皮邊江邊踩下，舒服到死嘅。咪係咯，我哋揸車嘅時候見到隔離嗰啲人喺個北江大堤上邊踩單車，幾舒服啊！啤酒廣場啊，係啊，因為佢近後邊嗰個啤酒廠啊，咁咧仲有個事情係咁嘅。嗱，大家睇到後邊咁多樓，佢哋咧啱先聽到當地人講，佢個啤酒廠咧遲啲會搬咗之後咧，因為佢霸住咁靚嘅光景係唔得嘅，梗係賣樓好過賣啤酒噶嘛。而且咧，啤酒發酵過程咧會有啲比較奇怪味道，中意就叫中意，唔中意就叫奇怪啦嚇。搬走咗之後，呢個樓價咧亦都會再升。我先頭指住嗰個方向啊，有一個好大嘅樓盤，就叫做碧桂園。佢唔係一手，係2手嘅，2手就唔怕走佬啦，係啦。因為佢嗰啲23年4月入住就好新㗎啦。6000蚊啦，6000蚊1平方。望江視野好，120平方大到，哇！真係爽啊！120平方喎，新淨啊，仲要係毛坯㗎，簡裝啦，係啊。80幾83萬4室2廳2衛121方，圍到6000蚊一方，係啊，6920。唉，19年嘅樓啱好撞正疫情。新樓嚟㗎，我知邊度啊？係啊，啱我哋咪經過見到咯。如果你中意睇足球嘅話咧，嗱，先頭講到一半，西甲即係咩咧？就唔係西班牙嘅甲級足球聯賽喎，
係西南甲組足球聯賽。咁佢咧就揾啲足球隊過嚟呢度打比賽嘅，好好睇嘅。據說西甲停車場喺前邊呢個往右轉，有個好大嘅足球場嘅。啊，廣州恒大爆煲啊！即係個足球隊啊，我講啊，我唔係講地產啊。咁有好多球員落唔到班點辦咧？尤其係嗰啲後生嗰啲啊，咪過嚟呢度，因為你要踢住嗰個人啊先至得噶嘛。就過嚟呢度落班，踢翻2場當表演賽又好咩都好，咁樣嘅好火爆啊！當時我哋繼續講翻樓價，我最感興趣就呢個，佢仲有好多咧，嗱，譬如好似呢個恒大龍悅台咁，哇！呢啲好出名啦嚇。即係啱先嗰度咧，呢啲係嗰紮樓盤嗰度啊，嗰紮新樓嗰度啊，就係6000蚊。6000蚊咯。哇！我諗起碼都1萬啦。係啊，嗱，60幾萬。不過呢個未裝修㗎嚇。5300未裝修，裝修咗6800。特別你係即係如果你真係你以前冇買到，係啊，上唔到車，上唔到車嗰啲啊，真係。而家又退休啦，又想揾個地方舒舒服服咁。係啊，因為啲嘢食又啱食啊嘛嗰邊。冇錯。啊，呢啲睇上好貴咧，再平啲都有，因為咧啱先嗰啲27萬。係咯，就係27萬嗰啲，27萬嗰度其中一間嘅，仲有好多㗎。去前邊睇下啦，嘢食啦，又有餐廳，可以啊呢啲，又唔係啊辣嗰啲，又有燒烤檔，又有奶茶鋪，同埋仲有呢度停車好方便。喺呢度就叫西甲啤酒廣場，佢哋將啤酒咧、足球咧全部融入埋一齊嘅。呢度咧其實就係足球場啦，係啦，就係呢度就係足球場咯。不過今日應該冇比賽嘅。龍喺嗰度，哎呀，行錯路喂！邊咧就睇足球，睇完足球喺對面飲啤酒，超正。睇到就係有個足球場。係啊，咪就係西甲咯。跟住3000蚊一方。你啱先睇咪就佢嘅後邊咪就係。係後邊咪6000咯，仲要望江㗎。呢幾間都未望江㗎啦。呢棟啊係前邊嗰棟啊，係啊，27萬係前邊嗰度民豐西路嗰度啊。今日封晒路啊！原來咧可能係晏啲有波打，又或者聽日啊嚇，即係嚟睇波咯。係啊，嗰陣曾經有一段時間都喺度踢㗎，咁啊唔係我喺度踢啊，係啲足球運動員喺度踢，都幾多㗎。咁啊包括到而家都係咧。我知有邊個？香港個阿叻啊！阿叻喺呢度踢啊！哦，練波係嘛？哦，勁！開始見到我先頭講話碧桂園嗰啲樓啦，後邊嘅。咁佢咧就面積比較大，咁咧就冇咁易入手，就唔係嗰啲退休躺平。但係如果講到價錢咧，呢啲性價比係好高，6000蚊一平方米，而且咧係有小區嗰種嚟嘅。呢度就市中心嚟㗎啦，佢又唔似話近翻西南市場嗰邊咁殘咁教，仲要望江。你最好係點樣生活咧？你一係咧就買部電雞，即係電動自行車。如果你唔敢踩咧，有車牌咧買部電車，再冇嘅咧咁就坐巴士，因為佢嘅城市咧又唔係好大。如果其實你最好買部嗰啲幾萬蚊嗰啲，以前嘅歐拉啊。係啊，而家50皇光出咗幾款㗎，佢唔係行得好遠，由萬涌嘅3萬，係啊，新車3萬蚊。深圳嗱，我講緊50皇光唔可以喺深圳㗎嗰部車。但係我哋平時歐拉嗰部就得嘅，揸車好似經過呢度咯，係嘛？我都唔係好記得啦，係嘛？係有腸粉啦。唔係啊，最終係大潤發附近仲有大潤發，就喺鏡頭正前方個。因為你一路慢慢離開呢一紮樓之後咧，就係到嗰個火車站。嗰個民豐路就係啱先嗰啲民豐塔樓啊，高層住宅。1蚊咧就係呢一堆啦，我之後所講嘅。咁啊，同右邊嗰啲500蚊比呢個靚好多，1001蚊啊救命啊！係咪躺平最好啊？下邊又有停車場，真係好，1001蚊。有個好處，佢仲要近廣州，咁啊只要唔塞車咧，1小時之內廣州大部分地方都到得到㗎啦，市中心啊。如此，在建中，佛山地鐵4號線可以嚟到三水北江大道站，即係呢度附近啦嚇。
咁咧仲要咁喎。嗱，大家睇住啊，25年4月咧已經封頂啦，地鐵站啊，我講緊嘅係，咁啊預計咧29年開通，咁佢封得頂就冇問題嘅，佢唔會好似柳州嗰啲咁嘅，入邊呢啲咪6000蚊一方嗰啲咯，平晒啊，大跌㗎！以前呢啲起碼萬幾2萬啊，你諗下嗰啲公寓都萬幾啊，呢啲咁啊成2皮㗎啦。而且嗱下邊啊，佢大家睇下，喂會唔會賣唔去啊？嗱咁近睇得出啦。間房都有裝冷氣，我見到有一層係冇裝。你睇到㗎嘛？佢唔係話熄晒燈冇晒嘛？嗱，你睇晾衫嗰啲啦，嗰度唔講啦，嗰棟新起嘅咋。又或者下邊呢啲地鋪咧，佢都係有租出去咩？仲要咁，我呢度已經唔算最旺，前啲少少仲旺。不過咧，嗱呢個咩雲富咧就差啲啦嚇。一睇見既然嚟到都講埋呢個13000啊！博源上雲富全新，我而家講緊嘅係13000蚊。就係咁啦，咁啊呢啲就碧桂園嗰啲爽啲咯。我覺得碧桂園嗰啲好啲啊，二手有乜所謂啫？二手6000。係啊，賣翻出去。以前買咗之後啊。係啊，除咗廣州人中意喺呢邊買咧，廣州人好多喺南海買嘅。係。我哋冇錢啫，人哋有㗎嘛。係。咁啊，佢哋咧就。而家咧有啲人咧，特別外省嗰啲啊，佢可能離開咗廣東，佢咪賣咯，賣走佢咯，就離開呢度啦。係啊，明白。嗰時啲人買嚟炒噶嘛。搏佢升值。係啊，因為佢以前嘅就係話，喂啲錢放喺銀行都會貶值㗎啦。學你話齋，喂有間屋啊，有啲物體。係啊，有啲嘢揸下。你諗唔到會跌到咁多嘅。嗰度睇唔睇到？碧桂園印象北角嗰度就係碧桂園啦，呢度就係後邊嗰扎。嗱，佢因為佢俾佢擋住啊嘛。係，佢就唔係最貴1萬蚊前邊呢啲，呢個未開賣嘅。未開賣嘅。後邊嗰啲啊，就係後邊嗰啲咪碧桂園嗰啲咯。你唔好睇一手嘅，一手一定要掛高嘅。係。政府規定。政府規定咗佢一定要掛高。係啊，二手先至係真實嘅呢個。冇錯。二手私人買嘅，你逼我賣幾多錢有咁嘅咩？價啦。一手就政府規定啊嘛。鏡頭呢度咧就係啤酒廠，我哋要喺前邊嗰條路仔跨翻過去，攞翻部車翻屋企，舒服啊！真係。起碼唔似惠州海邊嗰啲咁樣，即係嗰啲講難聽啲，如果要佢哋交物業費，真係送都唔住啊！陰公。嗰度就係除咗個海咩都冇，又冇城市。係啊，冬天你海咩海？呢度有城市，有高鐵。你去飲個茶又有，仲要請人添，可以5000蚊一個月啊！操作馬平工，50歲以下。50歲以下佢都唔會話行到好咩？呢度啤酒廠。喂，50歲即係你5000蚊仲使鬼喺廣州？係咯。揾咩工啫？係咯。仲貴，呢度起碼5險1金。唉，真係。大家覺得點喎？我就幾滿意，萬幾蚊嗰啲就未開賣嘅，啲窗仲封住嘅。後邊碧桂園嗰啲好，咁我哋都翻屋企啦。嗰個你最初話我哋去食火鍋啊，留翻下次先啦，大把機會啊。咁同埋咧，仲有一個地方係西南，我哋都未去㗎，嗰啲留翻下次先啦。或者有時候朝頭早我咁啱經過，我可以帶大家去睇下。嗰度就更舊嘅市中心，但係嗰度嘅樓價就更低，20幾萬都有嘅。咁啊，但係嗰啲就當然係舊啲嚇。下集見，拜拜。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，拜拜。喺嗰度食得唔夠飽，所以翻嚟要加餐。嗰個係早餐嚟嘅，我哋係中午飯冇食到。咁啊食一個牛丸絲瓜麵，呢個係咩？呢個係掛麵。掛麵啊，好快有得食。咁樣鋪喺上邊，一索就撈起啲麵。差唔多。打隻蛋落去。再打隻蛋落去，一鑊熟。一鑊熟。係。呢啲牛丸係幾時買㗎？係咪上次喺龍津路？龍津路買嘅，西華路冇牛丸買。一係就龍津路，一係就西朗嘅啫。
咪熄細火，熄咗啲火佢。唔使滾到嗰個蛋花湯咁啫嘛。係啦，咁啲蛋熟得七七八八啦。咁然之後咧就再落埋一個即食麵去。係啊，係有兩種麵嘅。一鑊熟。嗯。呢個咪平時我係中意買嘅華豐。冇錯。咁啊啲買咗嘅嘢咧係真係食嘅，唔食做乜嘢？傻嘅咩？係咯。有佢熟咗，咁咪食得嘅。呢個牛丸都可以咧，不過我覺得西朗嗰個會再好食啲。啊，梗係啦，嗰個西朗嗰個係價錢唔同㗎嚇。係啊，但係呢個都性價比都比較高。性價比都高，最好食都係西朗嗰個。